又係我哪吒。一日之計在於晨，我哋每日朝早都會做早操㗎。做早操不但止可以讓我哋身體更健康，而且仲為我哋一整日帶來積極嘅心態。你睇下小朋友幾精神，有時爸爸媽咪都會睇住我哋做㗎。今個星期六係咩日子啊？係親子同樂日啊！你哋睇下，我哋灣景分校嘅小朋友為今個星期六做緊準備啊！如果你哋想知道我哋有啲咩搞作，記住留意我哋嘅微信公眾號啦！175